大家好，我係周老闆。惠州咧新開咗一間溫泉酒店喎，聽講咧房又靚啦，溫泉又正啦，仲有房入邊咧有呢個私家溫泉添嘅。呢間就係燕子山溫泉酒店。地底2000幾米嘅天然真溫泉，500尺客房，配獨立露台泡池，配套無邊際泳池啦，水上樂園啦，一家大細都有節目啊！今日咧我親身嚟到現場踩線啊，實地睇下呢度周圍嘅環境到底係點樣，幫大家把下關。溫泉酒店係全新開業嘅，距離深圳咧夠晒近啦，有幾近？羅湖過嚟啊，1個鐘多啲咋。玩嘅又多喎，酒店又新淨，先帶大家睇下間酒店客房係點樣。嗱，依家睇到咧，呢一間咧就係我為大家準備嘅客房，我已經拍板，就用呢種房型㗎啦。嗱，間房咧差唔多有500尺啊，裝修咧好新淨，最緊要咧有2樣嘢咧啱晒我哋香港人嘅需求啊！嗱，一個咧就係有呢個大露台嘅，好闊落啊；第二個咧就係有呢個私家泡池啊，喺房入邊咧真係任浸啊，又清新又衞生。呢一個咧，我哋嘅房入邊嘅獨立泡池咧比較特別啲，因為咧有啲咧都會限浸嘅喎，限2次水啊嗰啲咁樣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呢度咧係24小時無限量供應，無限浸啊，中意浸幾耐都得，浸幾多次都得。呢個點讚啦！第二樣嘢亦都有一個浴簾喺度，咁啊私隱度就非常高啦。呢一個值得推介啊！嗱，呢度嘅溫泉水咧，從地底2000幾米咧打上嚟嘅天然真溫泉，屬於呢個偏硅酸嘅溫泉啊。公共嘅溫泉池咧，總共有30幾個咁多啊，唔同嘅主題、唔同嘅溫度、唔同嘅味道都有啊。跟我去睇下啦。嗱，我嚟到呢度咧就係休息廳，溫泉區入邊咧係附設咗呢一個咁豪華嘅休息廳嘅，浸會咗可以喺度休息下，再去浸。嗱，酒店嘅配套咧有無邊泳池啊，細路玩嘅水上樂園，一家大細過嚟玩大把節目。嗱，夜晚咧我哋咧就品嚐呢個菲維克家9大碗啊！呢個份量咧就係一間房2個人嘅份量。想報團嘅朋友，電話熱線26501628，或者到我哋各大門市分行報名啦。